夢的身體檢查。大雄又做乜嘢呢？好似好驚咁嘅。啊，呢個大雄成日都係咁噶。哆啦 A 夢，大件事啦，點算好啊？發生咩事啊？一定又係胖虎佢哋蝦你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唔關胖虎佢哋事啊。咁係乜嘢啊？係測驗啊！聽日學校又有測驗啊！測驗啊？使乜咁慌張喎？你而家開始溫習咪得咯？就算而家溫習都太遲啦！想同老師講嗰啲嘢我都唔記得晒啦！而家話聽日要測驗喎，遲啲一日俾我溫書就邊度夠時間喎？根本都冇可能嘅！我真係唔想攞離婚啊，多莉！睇下，搞到俾人笑啦！你話醜唔醜啊？又唔係我嘅錯啊！唔該你啦，借支電腦鉛筆俾我啦。嗰支無論任何測驗都可以攞100分嘅電腦鉛筆啊！唔得噶，一定要自己努力去溫書啊！我努力緊啦，我每日嘅溫書時間都比以前多咗好多噶啦，我已經盡咗自己嘅能力噶啦。你嘅努力仍然未夠啊！你係應該可以加倍努力噶。聽日就要測驗啦，我而家知努力太遲啦。唔該你嘅哆啦 A 夢，借支電腦鉛筆俾我啊！大雄啊，你坐好啲聽我講得唔得噶？我叫你坐好啲聽我講啊！唔錯啊，唔錯啊！你唔攞電腦鉛筆出嚟，我就點都唔會錯噶啦！你錯唔錯啊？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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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唔攞出嚟我就唔錯唔錯啊唔錯啊！咁總之就係唔得啦！你再係咁無理取鬧嘅，我唔再理你噶啦！支筆之前你都俾過我用噶啦，下次測驗我一定會自己溫書噶啦！你唔借俾我就掹你啲鬚根！哎呀！哆啦 A 夢啊！哆啦 A 夢！哆啦 A 夢！大家好嘛？哎呀，你點啊？哆啦 A 夢，起身啊，振作啲啊！哆啦 A 夢啊，你冇嘢啊嘛？我覺得個頭有少少暈暈地啊！對唔住啊，哆啦 A 夢，我唔應該撲埋你度，係咁捉住你。都話咗你噶啦，係哆啦美啊！真係啊！大雄啊，呢件事應該唔關你事噶。哆啦美，你又嚟咗啊？其實我都唔想嚟搵你噶，我今日好忙，好多嘢做啊，都係因為哥哥你冇去到工場咋。工場？所有機械人每一年都要去一次工場嗰度進行身體檢查，但係哥哥竟然唔想去做檢查，唔注意自己身體。我嘅機械好正常啊，乜嘢問題都冇啊！咁頭先係咩事啊？頭先只係其實只係哆啦 A 夢，今次大件事啦，發出啲怪聲啊！如果唔快啲修理，唔知會點噶？夠啦！你真係好煩啊！我都話咗冇問題咯，唔好理我啊！哥哥，哆啦 A 夢，唉，我真係冇佢符啊！點解佢唔想去做檢查嘅？因為驚咯，萬一發現到一啲麻煩嘅病，都唔知點做先好。有咩麻煩嘅病啊？諗下先，例如係突發性失憶症啦。突發性失憶症啊？只要行3步到，就已經忘記晒所有嘢，或者係急性方向迷失。迷失方向？不過最危險嘅始終都係嗰種急性鬆散病啊！急性鬆散病啊？唔快啲修理好，可能會冇得醫，永遠停喺故障狀態㗎。咁咪好大件事。係啊，所以要快啲咯。我明白啦，我一定盡快要佢去工場度檢查。唔該晒你啊！咁好啦，大雄，拜託你啦。邊呢？喺邊呢？去咗邊呢？哆啦 A 夢，真係呀，硬係唔注意自己嘅身體健康嘅，真係冇晒啲辦法啦。哆啦 A 夢，我
睇嚟今次真係唔得㗎啦。哎呀，都係喐唔到㗎啦！唉，二手車嚟，而且仲用咗10年咁耐添啊！我諗都係整唔到㗎啦，不如換個第二架新嘅把啦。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！大雄啊，我真係好健康，乜嘢問題都冇啊！而且如果要我真係留醫半年，或者留低1年，甚至係更耐時間嘅，我唔喺度，咁你點算好啊？你一個人乜嘢都做唔嚟噶噃，覺得有啲攰添，瞓一陣先。大雄可唔可以說服到哥哥去做檢查呢？如果唔得嘅，哎呀，老鼠啊，老鼠，哎呀，老鼠啊！哎呀呀呀，老鼠啊，老鼠啊！哎呀呀呀呀！哎呀，褪咗，哎呀，我褪咗，哎呀，冇啊，好驚啊，好驚啊，有老鼠啊，好驚啊，好驚啊，好驚啊！老鼠啊，老鼠啊！哆啦 A 夢，你做咩啊？哎呀呀！你係唔係發惡夢啊？做咩叫得咁大聲啊？原來發夢啊，但係好真實噶噃。哎呀！唉，好成功啊！哥哥完全唔發覺，佢以為頭先真係發夢見到隻大老鼠啊！可能你啲機件有唔妥，所以先會發惡夢啊！你要即刻去工場度檢查啊！唔使你咁多事啊！我不過係擔心你啫，你仲話我多事，你真係好唔啱啊！又會咁硬頸頸。你睇下啦，你嘅身體果然有問題啊！冇嘢啊，需要擔心嗰個人好似係你啫喎。如果我唔喺度嘅話，得大雄一個，你自己會點樣啊？咁嗰隻因為擔心我，真係啊！你竟然為咗咁樣，所以唔肯去工場度啊！我就算哆啦 A 夢唔喺度嘅，我都冇問題噶。係唔係真噶？梗係真噶啦！好啊好啊，既然係咁嘅，聽日嘅測驗我攞到100分，你係咪肯去工場度檢查啊？100分？唔係90分啦，都係80分啦。哎呀，如果我攞到70分嘅，你係咪肯去工場度檢查啊？就算攞到60分，我都肯去啊！不過點可能攞到啊？就攞俾你睇。唔要呢樣嘢。今次為咗哆啦 A 夢，辛苦啲都要噶啦。不過話時話，頭先嗰隻咁逼真嘅老鼠真係發夢見到嘅，硬係覺得個肚有啲嘢咁嘅。哆啦 A 夢，點會咁？哎呀！救我啊！救我！點會咁啊？快啲救我啊！救我啊！啲發泡跌晒出嚟，喺我個肚入邊有啲嘢喐緊咁啊！唔通係嗰隻老鼠？真係有隻老鼠入咗我個肚裏邊啊！邊有可能啊？我可能係個病原菌機械人嚟啊！肯定係入邊有嘢噶。哆啦 A 夢，你振作啲，有辦法啦！大雄啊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喂呀，大雄啊，唔好啊，大雄啊！你咁樣做好似唔係幾好喎。大雄啊，唔通你啊？哎呀，唔好啊，唔可以咁做噶！縮小電筒，細菌光線槍。
我就用縮小電筒變細自己，然後入去你嘅身體裏面，將你嘅病原菌全部消滅晒。唔可以啊！如果掂到高壓電線咁點算？唔小心跌落原子圍袋啊！你分分鐘會被分解轉化為能源，亦可能會將你衝落輸油管道噶，唔可以啊！而家冇時間再諗咁多啦，都話咗好危險咯！我嚟啦，哆啦 A 夢！哆啦 A 夢！大雄啊！好彩呢度係軟淋淋嘅啫，呢啲係咩嚟嘅咧？質地好似地氈嘅。原來係豆沙包嚟，呢度係胃袋嚟呀！哆啦 A 夢真係啊，食嘢嘅時候咁心急，多數都仲係完整嘅，有咁多喺度嘅，唔會消化㗎咩？頭先有啲嘢喐㗎，可能就係病原菌嚟呀！係迷你多啦！啊，迷你多啦！哆啦 A 夢啊，你唔好突然間喐先得㗎！迷你多啦，你點解會喺呢度嘅？時空電視機係哆啦美。呢個係探測器，利用佢會揾出故障部分。嗱，入到去胃袋之後，要即刻刪咗消化機能嗰個掣，你千祈唔好唔記得啊！唔該你啦，迷你多啦。嗱，你入到去哥哥身體裏邊，如果發現到故障部分，就整好佢啦。俾心機啊！咁就搞掂啦。你做咩啊？係哆啦美呀！原來係咁，哆啦 A 夢吞落肚嘅唔係一隻老鼠，而係迷你多拉嚟啊！啊，點會咁樣㗎？自己一個人乜都做唔成嘅大雄，仲有成個 BB 咁嘅迷你多啦，佢哋喺我嘅身體入邊啊！哆啦 A 夢做咩啊？吓？呢個係哆啦美佢俾你嘅探測器，可以揾出故障部位。喺佢個百寶袋嘅側邊，哆啦 A 夢知道故障嘅部位啦，我哋即刻會幫你修理噶啦。呢條唔通係捷徑嚟？係有嚟喎，睇嚟都流得幾快咁啊！我講明先啊，我咩都掂噶，淨係唔識游水。吓，原來係咁。咪啦，冇晒電啦！大雄啊，發生咩事啊？哆啦 A 夢，我跌咗落輸油管道，就快中獎啦！哎呀，我都話咗好危險噶啦，迷你多啦，用嗰樣嘢啦，要用嗰樣嘢啊，快啲用嗰樣嘢啊！用嗰樣嘢啊，快啲啊！凡係遇溺嘅人，連稻草都想捉住噶。好嘢啊！我識得游水啦，水流
後幾急都冇問題。迷你多啦，真係好彩啊！仲有條浮水稻草。大雄啊，都係太危險啊！你翻嚟啦！唔得呀，我要將哆啦 A 夢你修理好。哎呀，成身都係油添，真係好唔舒服咯。哇！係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大雄啊！救命啊！有個粉紅色球仔向我攻擊係免疫系統啊！佢會攻擊進入體內嘅嘢㗎。佢一直跟住我。哎呀，大雄啊，你一定要快脆啲走啊！你要避開佢哋啊！我想返出去呀！做咩？而家唔係玩嘅時候喎！點解會咁嘅？打咗咁多下，一下都打唔中。好彩冇事啦！你哋到底喺裏邊搞成點樣啊？搵到啦，喺呢度啊！哆啦 A 夢，到咗有故障嘅位置啦，有部分結咗冰啊！結咗冰，唔通係洩漏液太淡？等我幫你修理好佢啦！但係我覺得完全冇好轉過喎，快啲修理好，然後翻出嚟啦！我有啲唔係幾好嘅預感啊！好啦，整好啦，好簡單啫！哆啦 A 夢已經整好，冇問題㗎啦，應該可以正常活動。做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吸緊我入去呀！咩話？吸緊你入去啊！大雄啊，唔通故障嘅位置喺百寶袋嘅旁邊？百寶袋吸緊你入去啊！百寶袋，哆啦 A 夢！大雄啊，你絕對唔可以俾佢吸你入去噶！我都唔想嘅，但係唔想都唔得嘅。就算喺百寶袋裏邊嘅工具，有時都會好難至揾得到噶。如果俾佢吸咗入去，可能一世都揾唔翻噶啦！大雄啊！哎呀，你支持住啊，大雄！求下你啊，你要支持住啊！我乜都肯幫你做啊，你支持住啊！我都好想支持。大雄啊！哆啦 A 夢！大雄啊！大雄！大雄啊！大雄啊！大雄！大雄啊！大雄！大雄啊！到底大雄可唔可以勸服哥哥去做身體檢查呢？啊，哥哥，大雄啊！哥哥咩事啊？大雄佢啊！大雄咩事啊？大雄佢俾4次元百寶袋黐！大雄佢，大雄佢，哆啦 A 夢，我喺度啊！大雄！大雄！哦，原來係咁啊，真係大件事啊！你到底係點樣可以走到出嚟㗎？哇！本來我都諗住實走唔甩噶啦，好彩喺緊急關頭嗰陣，
我就用神奇穿牆圈，所以就可以脫險咯。而且我哋都進行咗緊急維修添。係啊，係咁就真係好啦。頭先嚇到我真係命都短幾年啊！嗱，哥哥，哦，係修理工場嘅預約卡啊！你要去修理工場度徹底修理好佢啊！嗯，一定會去啊！如果又發生今次嘅事，真係再多幾條命都唔夠啊！哥哥，你要注意自己身體啊！好啦，我走啦。多謝你哋啊，迷你多啦，多啦美。再見啦！咁好啦，好啦，我要繼續溫書，我要令哆啦 A 夢可以安心去工場嗰度做檢查。連頭先咁都搞得掂，只要我肯做嘅，一定得嘅。冇錯啦，咁樣就啱啦！你嘅目標有60分啦！哎呀，我講錯咗嘢咩？我係講事實啫嘛！